喂，我用咗1.5個億啊，我哋買咗個翡翠大盲盒啊，好大咧，仲突咗起身先喎。你明咩？1.5個億？係啊，個緬甸佬同我講啊，入邊有嗰啲全盛級嘅皇家錄像、天空藍，呢啲都係小 case 啊。仲有嗰個好重要嘅三彩螃蟹啊，一件成千萬㗎。係咩？等下先啊！你咩1.5個億買個翡翠盲盒，有咩螃蟹有得食啊？食咩翡翠嚟嘅癲嘅千幾萬㗎？誒唔識嘅嘢嘅你啊，都未見過呢啲咁鬼貴嘅嘢啦你。快啲賺啊！我刀都準備好俾你啦，快啲啊嗱！強哥，你唔好話啦，快啲攞去除咗佢啦！實賺㗎，個老面話去唔到喎，跟住佢屋企話佢個牛快生咗翻咗緬甸啊！你老面，我真錯！喂大哥1.5個億撲你嘅街市50萬人民幣，我就諗住話年底可以開部靚啲嘅車幫佢過年。賺嘅咧，你個三彩螃蟹啊，值錢到咩咁啊？係啊，個三彩螃蟹啊，煲下湯我想醫下你個腦殘啊，強哥。唉，識乜嘢啊？小財唔出，大財邊入㗎？幫你賺錢啊嘛，年底。哎呀！喂咩啊，大佬，先得個50萬，先得個咁少，你見到未啊？先得個1、2、3、4、5，先得個5嚿，卜你個家姐食10萬蚊一嚿。唉，全部都靚女。帶佢嚟睇下先啦，我冇嘢，我同你講，你係死硬，賣身契俾我啊！肯定有靚嘢嘅，我唔信。螃蟹天空藍一條啊，定回本啊？咩狗屎垃圾嚟嘅？哇，咁悲嘅？哦！咁冰嘅半山水，哎呀，掂到飛起啊！呢啲仲一條賣700萬啊！咩？唔開心咩？有心事啊？你邊度識朋友嚟緬甸啊？上次買盲盒個路面嘅朋友咯。緬甸點解有馬腦嘅？緬甸點解唔可以飲？唔係馬佬，屌你咪全部都馬腦嚟㗎！你咪傻閪啊！而家嘛，本身翡翠條鐵啊！你見到未啊？翡翠係多晶體結構啊！呢個係冇啊！見到未啊？你係咪睇錯咗啊？識唔識㗎你？屌你老味！我做咗10幾年翡翠，我唔知呢啲係半山水嘅馬腦，呢啲咧係粉色嘅馬腦，呢啲係白冰嘅馬腦。大佬啊！呢啲批發價，我同你講，至多80蚊一條嘅啫，你咪傻㗎80蚊啊！我㗎。 1、2、3、4、5、12條。因為我哋賣貴啲，賣俾個靚姐賣5000蚊一條啊！你個閪佬，你搞我就算啦，你想搞埋啲靚姐，你咪想搞到我間店執笠咗啊！仆你個街啊，12條，唉，一桶980，啊960，叻仔啊，叻仔！唔會㗎，佢肯定其他就塞咗啲靚嘢啦。我同你講，呢啲全部都係馬腦，我即時報警你個仆街啊！唔好報啦，佢有得緬甸啊，你捉唔到佢啊！捉你啊，捉緬甸佬！懵成成嗰日到黑。咁你有靚嘢啊，其他。